出發嚟咁出邊。終於落車啦！我哋而家去揾嘢食。啊，好似好好食咁。去日式居酒屋啊！我哋。哇！呢度好熱鬧。呢幾間都 OK 嘅。係啦，呢幾間真係唔錯。得抹咗食炸雞嗰間。好，Go！入咗去，仲要上去添。Thank you。嚟到啦，炸雞。食完嘢，我哋去 Olivia 睇下。頭先見到個台係 Olivia 成 Pokemon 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咦，係喎 Pokemon 嘅香水。哇，咁大啱點帶翻去啊？唔知咩嚟嘅。真係好多 Pokemon 嘅原色。食啊！台灣chocolate。我食啦。食啊！Sanyo Hello Kitty Cafe 有 Apple 賣嘅係嘛？魷魚遊戲啊！粟米晏啲可以食啊！壽司仔想試下喎，乜都假，行咗order先。最近拼多多見到嘅order袋，拼多多都有啊！係咯，我想着order衫。20,000蚊一隻。Thank you。好啦。飯店啊，哇！你睇下，層層疊啊，應援嘢，行下揾到烏拉頓、巴拉頓、連空座、色雲、人蛙、荒野亂鬥，啲仙人掌幾得意啊！又見到 Pokemon。係啦，对，差点错。今晚宵夜。望過嚟啊！哇，好靚啊！
冇嘢開咗啊？都有啊，好日本啊！香港韓國人唔食早餐。東呢度有。正啊！呢件嘢好厚嘢。唔係啊，全部都呢啲我着呢啲噶嘛。北韓得啦，係嘛？北韓唔理。啊，入去啦！唔入住啊！有呢隻叉燒嘅，咁多叉燒嘅，像野狗一樣多啊！意思啦。全部比較燒。一定唔係1:1。You're very exceptionary. No dictionary. 黐孖筋，無啦啦見到三里歐。On Tuesday 啊！哦，咁啱就 close 咗啦，冇計啦，冇辦法啦。No dictionary can define what's genuinely indescribable, very exceptionary. 紫蘇油拌奶麵，淨係得麵嘅啫，係嘛？生牛肉韓國麵， Exceptionary. No ordinary. 嚟到百變怪入去啦。 I'm always very prepared. 呢隻好得意，但係冇得買。其實可以喺淘寶買。有啊，我見到。 This midnight something's ruined or discontinued. I know that I have spares. There's two of each thing in my 抖一抖，姐姐你扭呢個鏡，好勁好。好得入。米 Q 啊，米 Q 正。哇！你中米 Q 啊？好靚喎！哇！嚟俾我影。點啊？鏡係布喎 ，OK 㗎。有。冇逼哥啊？係好得意啊！冇逼哥，搞掉有喎。係啊，推神。
呢個都得意嘅。呢個係銀包仔嚟嘅，但係有好多唔想要嘅嘢喎。其實我都 OK 嘅，試下扭一兩個咯。唔想要嘅就俾佢哋做手信。係咯。 count on you. And my new favorite thing is your face. 好靚呢度，影翻張先。呢個好搞笑。哦，呢個係你抽嗰個嚟嘅。係。會抽你啊！咦，好得意喎！咁啊，你嗰隻最得意喎，有個眼淚喺度，嗰個都得意。隻手應該都可以喐嘅。啊，呢個咁大個心，咁我睇翻心又好似麻麻地麻喎。麻地啊。係咯，呢個我都想要嘅嚟啫。球球仲硬啊！唔係，其實我可以抽一鑊噶喎。你可以抽喎，你抽咯，點解佢可以吸住嘅？喺個手機度咯，係嘛？咁正嘅？我就係見可以吸喺手機度，所以先想抽。喂謝丁嚟，你聽嚟 OK 啊？其實唔係呢個，唔係啊，讀機啲埋我都 OK 啊。唔中意喎。你估下唔中意咩？叉燒，大雞叉燒啦。我寧願嚟叉燒喎。弟弟你好靚喎，其實冇弟弟嚟，你會填到 M 咩啊？磁石啦，係啊，其實誒煎迷眼呢只對係喎 OK 喎，喂。啱先就係買咗呢件衫。 When I go shopping, all the ones that they have are too ripe. But I didn't count on you. And my new favorite thing is your face. There's only one of you. Whatever can I do if you go and need to be replaced? So may I ask this one small favor? Since you know this habit of mine, don't ever grieve me and never ever leave me, and only one of you should be fine. See, I didn't count on you, and my new favorite thing is your face. There's only one of you. Whatever can I do if you go and need to be replaced? So may I ask this one small favor? Since you know this habit of mine, don't ever grieve me and never ever leave me, and only one of you should be fine. Should be so fine.呢度係聖水喎啊，都唔可以解嘅。冇人排隊啊！睇呢間嘢。嚟到雲大第幾日啊？第3日，去食早餐。Let's go！ 有個番茄，喺番茄度影張。影張先啦，西面啦，西面。係搞掂，我一定放上條片度呢張。早餐 egg drop， 一齊食啦。Go go go go！ 有咩食啊？個包咯。咁好味？唔係啊，個蛋好熱啊，不過。AK Plaza。
呢個就係韓國嘅秋葉原。廿年冇見嘅黃金勇者嘅望珠子玩具，啱啱開始，阿媽埋緊冰，唔長變嘅貓，記得我細個，奇怪，Mega 寶石海星，呢個啊，咁核突嘅呢個。呢個仲唔係 Mega 寶石海星，竟然有芙莉蓮，呢個係咩燒啊？咁大粒嘅，大章魚燒嚟。咁大個章魚燒。係啊，一個咁大。咁大粒喎，誒又襟章，係，試下一啦，但係41粒唔係送呢啲喎，要買外賣。要另外買啊，唔使送啦，可以另外買。係咯。咁如果買邊粒先係送？有對個章魚燒有興趣。Oh sorry。Sorry。貓仔，跟住大劑啦，無啦啦俾佢見到個咁嘅嘢啊！呢嚿咩嚟㗎？死肥狗！大劑啦啊！咁多嘢買，仲有錢返香港咩啊？哇！仲有咩卡啊？哇！大劑，隔離塊牌咁靚嘅。喂！哇！魔界女王啊，本身手甜。我幫你收一個啦。一上到嚟，以為猛男咖啡，睇下呢個白頭佬，睇下呢個 pose 幾有嘅，跟住一堆男人喺度，真係有女人。跟一個女人咯。哇！有相喎，幾靚喎。係喎，好靚喎！誒，鏈鋸咖啡喎，其實佢哋真係咁買嘅啫。有雷結，買翻啲雷結翻去先。雷結立牌就係呢個，係咯，着得唔夠少布喎真。反而呢個馬田啊，我淨買呢個咯，幾靚係啦，但係都係唔夠少布。你搞唔到嘅喎。咩唔用啫？都冇路。幾正喎！搞笑有埋武器嘅呢啲。乜樣嘅？將啲咩嚟？做尖芒我 OK 啦。好似係膠喎，唔係紙杯戰嚟。
終於買好啦，等到瞓着咗。原來同嗰啲弱智店員講嘢，Anime Cafe店員好弱智嘅。我呢個正喎，個鯊魚咁大。正啊！呢個條頸。勁多嘢，瞓蒙咗鏡頭。呢個人嘅人抽，佢又抽，係啊，人抽我又抽，係啊，我都抽。個個都抽。去去，冇去，應該咁啊，去。冇，白卡係卡，好啊，好實。嗰邊，你右邊，右邊。去。哇，好嘢！好嘢。先，我減啊。打車做咩？裝我係嘛？我坐啊，鸚鵡，係咪啊？哦，喺度。Hello，哎呀，驚啊！咩事？誒，魚賣嘅。大家好，我哋而家嚟到日本嘅，唔係韓國嘅，嘿，雲大咯，都係。雲大都係。What is this？有到啲咩？唔知，全部一樣嘅，因為全部一樣嘅，唔知攞嚟做咩？知道生計。安國呢間咪就係食包嗰間。食唔食啊？安利用眼隊啦已經。好，隻低好日式啊！日式好似食人參雞湯，好多簽名。哇！有鮑魚、人參雞、黑大蒜、參雞湯，最緊要炸人參，食過未？要人參果汁喎，前菜、鮑魚、芝麻，原來芝麻都好似好正喎。見有鮑魚啊！你喺個機入邊咯，要打我嘅雞食。有喺底鮑魚啊，有啊，得啦。呢度有條參，不過其實都冇成條咁多，以前韓國係成條參擺落。呢個算係遊客餐廳嚟嘅。誒，有豬呢度。呢係咩嚟㗎？醬嚟，啲點啊？麵包食。又係呢間松鼠，周圍都有呢間松鼠。松鼠係咩？呢啲嘅咯，哦，呢啲一碌碌嘅嘢咯。一碌碌。刨冰咯，識刨冰。刨冰唔濃縮。係啊，畫畫呢個啊。
畫畫呢個係做咩啊？又畫畫。同鼠又食嘢又畫畫。係啊。終於嚟到馬車一條街啦，轉嚟轉去。呢啲咪馬車咯嘛？係嗰啲帳幕。未開齊啊，係嘛？即係其實都係大排檔。又喺呢條街嘅，咁多條街，馬車樣有條內街嘅。夜晚食韓燒，師傅幫我哋剪埋，用嗰個試過打。哇！呢間有冇？係。我有有啲嘢。雞串。有 Hunter， 有啊。有 Hunter。誒，大江，公，西索。條友嗰個訂咗啦。誒，繼續。呢個咧，係呢個有啦。呢個又有啊。呢個買多咗塊嗰個咯，咪就係買咗2塊啊！呢個咧，呢個好靚喎，1000蚊塊咯。亞洲公仔都係得光，冇其他有其啊。呢條衫佢唔中意，死滅喎又。呢個都呢個靚嘅，係啊，呢個實物都幾靚。買啦，翻去先買。30。又去完泰國嘅奇亞。泰國奇亞。翻去啦，翻唔翻去啊？翻，因為有個直髮夾喺度。過去執翻啦，俾人收咗直髮夾，冇得拎翻，直接掉落垃圾桶，慘啊！翻香港啦，牙刷。冇日本辣叉喎。再見，唔該，下個禮拜再嚟。